我哋繼續呢個話題呢，就係屋外嘅3大元素之一，水局。水局裏邊呢，喺成間屋嘅周圍裏邊呢，形成好重要嘅作用嘅。喺堪輿學界裏邊呢，就會講到一句咁嘅話㗎嚇：有山無水就幽沉地，未看山時先看水。所以水係好重要嘅，不論陰宅定係陽宅，陽宅裏邊更加重要。所以咧，我哋一陣間舉例説明下嚇。我舉咗一個例咧，就係紐約長島呢邊嘅好多水局嘅嚇。你假如咧對屋企嘅水係有咩疑問嘅，你感覺到啦，哇，唔知係衰定係好咧，好定係差咧，可以諮詢下我嘅喎嚇。我哋隨時預約，可以上門，亦可以遠程噶。拜拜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咧睇睇下，呢個係紐約長島嚇，長島嘅其中呢個北邊好多水泳池嘅嚇，周圍我哋舉例説明下嚇。OK， 我哋睇睇呢間屋，呢間屋裏邊嘅話係咩水咧？我哋睇睇先。佢呢個近水，近水咧係衰水嚟嘅。依家係黃方見到水就弊家伙啦。好啦，我哋再睇睇下，馬上好方便嘅嚇。好，呢間係咩水咧？呢個又係權西北方向，權水又係衰水，又係衰水啊！我哋睇睇下，我哋睇睇呢間，呢個大概半好半壞啦，呢度嚇，半好半壞。好啦，呢間係咩水啊？好似又係東北水喎。近水又係衰水，我哋望望下，我哋多舉幾個例子。呢個好似好水喎。好，我哋睇呢個係未坤身，坤水靚料啦，得女財啦，田產啦。好，我哋睇下呢間係咩水先？呢度丙午丁就弊家伙咯，丙午丁就弊家伙咯。呢度係衰水啊，衰水為主。雖然有少少嘅東南嚇，我哋睇睇先啦。呢個咧係咩水啊？呢度又係近水，又係衰水，所以咧就小心小心。呢度有水喎，呢度又係衰水，失權害，佢又係屬於旺方嚟嘅，見水就弊啦。所以咧水局好重要。